嗱，咁 Group Projects 嘅重點內容咧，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咁上個禮拜咧就叫咗大家分組嘅。咁啊 Nathan、Amy 爭你兩個未有組喎，你哋諗成點啊？我會同阿 Jason 去做。Amy 你咧？Amy 係係你有組未啊？未啦。嗱，咁唔緊要嘅。Nathan 啊，你哋嗰組加埋 Amy 落去。好啊。OK。邊緣人格障礙英文係 Borderline Personality Disorder，簡稱 BPD。患者通常都會好似 Amy 咁樣，非常之擔心人哋會拋棄佢，會對人哋嘅反應咧非常之敏感。例如當人哋冇及時回覆佢嘅訊息，或者咧表現得冷淡嘅時候，佢都會覺得人哋忽視佢、遺棄佢。佢嘅感受亦都會好容易被人影響，導致佢喺人際關係相處嘅時候咧都會情緒起伏不定，而且佢哋嘅情緒咧會非常之強烈同埋迅速。咁當朋友見到佢嘅情緒反應嘅時候咧，就會覺得無所適從，唔知點樣同佢相處啦。係。哇，係啊！咁啱支茶碼送一，俾支你啊！好多謝。係喎，見你呢排好多堂冇上喎，你搞唔搞掂㗎？我冇，我前排唔係幾開心，所以唔想返學啫。我 OK 㗎，我會自己溫返㗎啦。咁好啊，咁我哋分咗 part 先。好啊。上次我同 Jason 講過啦，咁 part 2好似 part 4就我哋負責，咁 part 1同 part 5就交俾你。吓？你私底下同 Jason 傾好咗啊？咁我哋有上堂，咁咪傾開咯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唔使我都得啦。喂，唔係咁嘅意思喎。喂，咁可能我哋熟悉啲啫。喂，啱先唔好意思啊，我會照做翻 part 1同5。唔緊要，大家都係為份功課好啫。如果你有咩唔明，可以問我㗎。點解佢又送嘢俾我，又對我咁好嘅？佢真係好好人啊！唔通我遇到個啱嘅人？患有邊緣人格障礙嘅人士，有時咧會疑神疑鬼，好難相信別人，成日都會懷疑人哋喺佢背後唔知講咗啲乜嘢，不斷咁樣產生好多負面嘅諗法，極端嘅時候咧，甚至乎會傷害自己。唉，需要落堂啊！我返到去仲要準備溫書。係喎，又要溫書。係啊，我返到去 send 埋課堂嗰啲錄 o 俾你，等你容易 catch up 翻啲進度。好啊，多謝你啊。好啊，咁我都上其他堂先，走先，拜拜。拜拜。佢哋好多時候內心係非常之空虛同埋孤獨，佢哋嘅情緒咧亦都好容易波動，亦都好難信任別人，令到佢哋咧好難結識到朋友，亦都唔識得點樣同身邊嘅朋友建立界線。無助嘅時候，佢哋會透過傷害自己嚟到發洩，甚至乎咧會用自殺嚟到威脅身邊嘅人去獲取關注。如果你身邊嘅朋友或者同學患有邊緣人格障礙，好難去建立良好嘅關係，或者唔知道應該講啲乜嘢，做啲乜嘢，但係其實你可以做嘅嘢都仲有好多嘅，例如保持耐性同埋同理心，唔好批判，反而嘗試聆聽對方嘅心聲，嘗試了解對方嘅感受，而唔係指責佢哋太過敏感，甚至乎咧可以發掘對方值得欣賞嘅性格，盡量多啲同佢分享你見到佢嘅優點，幫助佢哋重新欣賞自己。如果教職員或者同學喺學校遇到難以處理嘅情況呢，當然可以通知學生事務處揾我哋嘅同事幫手啦。